Hello，大家好，我係龍仔，又同大家見面啦。喺惠州大亞灣蘊藏住一個好好嘅風水局盤啊，宜居密碼，帶大家體驗一下呢個喺惠州品質最高嘅一個項目——板樓式嘅朗詩綠園。喺門口我哋營銷中心嗰度，就係好大嘅一個會所，第日交咗樓之後啊，會俾翻業主使用啊。我哋項目係佈局於大亞灣龍山本山嘅一個後面，前面就係我哋嘅虎山，西面就係我哋嘅連接深圳嘅一個大道龍海二路。好啦，我哋帶大家睇下我哋嘅整個小區嘅佈局係南北通透嘅全部高佈局嚟嘅，95個方，贈送面積可以達到25個方。你睇我哋嘅攤拿都幾高檔啊！一日陣咧，我哋睇翻，如果真係想了解呢度嘅話，建議你哋買翻入面嗰棟比較安靜啲吓，喺出面嘅話可能比較嘈翻些少吓。好啦，喺嗰度就係我哋嘅示範單位嘅沙盤嚟噶啦啊！依家我哋嘅位置就係喺朗詩綠園嘅營銷中心啦。咁啊，依家我哋賣緊嘅咧就係6棟同埋8棟嗰度啊，1、2、3棟嗰度咧已經賣開咗噶啦。1、2、3棟咧用咗我哋係恒系集團嘅一個生灰系統嚟噶，依家咧冇咩貨噶啦，我哋依家賣開就係後面嗰個咧，就係背住我哋大亞灣嘅一個龍脈之地啊，叫做龍虎山，就喺6棟，我哋可以望得一清二楚啊。我哋呢度咧算第一梯、第二梯嘅林森板塊嘅嗰個項目啊，去到沙田地鐵口咧要7.5公里，去到坪山嘅話就係4公里左右咁樣啦啊。如果想坐高鐵翻香港嘅話，咁啊要去到惠州洋嗰度先至可以坐得到啊。咁啊一站深圳北，第二站咧就可以到香港西九龍噶啦吓。呢個就係我哋嘅第日同業主開放嘅一個會所啊，到時會移交俾業主使用，到時可能即係休閒嘅地方都就係喺呢度啦吓。咁好，就帶大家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吓。呢度咧就係我哋整個項目嘅大門啦，睇下幾氣派啊！門前有一對鹿，咁啊呢對鹿咧越直你哋高，越步步高升啊！我哋入嚟項目嗰個大門嗰度，左手兩邊有一個非常之名貴嘅油橄欖，係千年之歲嘅嗰個樹種嚟嘅吓，喺西班牙嗰度空運過嚟噶，據講啊要1棵幾百萬嘅吓。呢度係我哋項目嘅大門噶啦，入去咧就係我哋項目嘅一個水系嘅泳池啊！依家我哋去示範單位嗰度睇睇啊，入到我哋嘅社區噶啦啊！大門咧又係名樹種嚟嘅吓，如若天然地方。跟住一入嚟咧就係呢個抬高嘅式嘅泳池啦，如直風水風調雨順啊！抬高式嘅一個泳池，有大人同埋小 BB 嘅泳池都有吓。跟住我哋嘅鏡頭依家係帶你哋睇睇我哋嘅實體樓啊！我哋呢幾日咧，啱啱有業主入咗伙噶啦，呢個小區啊，5棟同埋7棟咧，依家收緊樓噶啦啊！睇下我哋呢度象間透到啊，係真材實料嚟噶吓，唔係嗰啲立雜雜嘅嘢啊！即係踩上去即係腍腍地噶啊！即係如果你真係好中意運動嘅話，咁啊買呢個小區咧就 OK 噶啦，因為呢度有好似運動級嘅象間手稿咧。喺整個大亞灣呢度係好少噶吓，呢度我哋依家辦緊入伙噶啦，大家可以睇睇下。所以買呢度嘅樓咧唔驚咩會爛尾啊之類嘅嘢啊，基本上好多都係現房嚟噶啦。因為呢個開發商咧係德州集團開發嘅，係我哋本地惠州嘅第一批好有實力嘅一個驗資好嘅嗰個開發商嚟嘅吓。我哋對面就係我哋嘅大亞灣嘅龍脈所在之地啊，虎龍山啊，左青龍右白虎。好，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睇，我哋依家賣開嗰個6棟嘅嗰個交樓標準，整個小區嘅佈局咧係南北向南，所有戶型都係向南嘅吓。呢度就係我哋嘅 BB 遊樂場啊，即係你買喺呢度咧，從6歲到80歲想玩嘅地方。定係想幼稚園，定係學校、老人會所，呢度都會有啊。
我哋呢度行啊。其實冷縮酒店咧，如果喺早期來大亞灣睇樓嘅，應該都會知道，我哋仲有一個好大嘅百萬級嘅項目德州城咧，喺呢度都好受業主客戶嘅認可嚟嘅。本身佢嗰個項目咧，賣得係比較早噶啦，要差唔多有20年打造嘅時間啦，所以品牌度好似即係喺呢邊嚟講咧，客戶嘅認可度係比較高嘅嚇。嗰度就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嚟噶啦嚇。係呢個係我哋入戶大堂嚟嘅嚇。好啦，我哋到示範單位嘅走廊啦嚇。我哋呢度係2 lift 4戶啊。首先我哋睇睇95個方嗰個3房先，因為呢個3房相對嚟講係雙龍鋪之一個佈局啊。一入嚟咧係我哋嘅廚房啊，廚房咧係做得一個比較全面為一個設計嚟嘅嚇。跟住呢個位咧，你可以做一個鞋櫃，好啦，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嚟噶啦嚇，係我嘅餐廳嚟噶。呢個位咧，如果你中意嘅話，你可以擺一個冰箱位，跟住呢度係我哋嘅餐廳，開間有3.8米嘅一個好大嘅餐廳。跟住睇下我哋呢度巨木陽台有幾長咧？你睇退翻去嗰度先可以照得到啊！9米幾長喎，9米幾長嘅巨木陽台啊！好啦，跟住同我哋手指望望嗰度係我哋大亞灣嘅龍脈所在之地啊，虎山啊！跟住嗰一大片咧係連住深圳嘅筆架山嚟嘅，我哋呢度承接係好多深圳嘅一個風水芒果嘅一個佈局嚟嘅嚇。呢度向南，跟住樓下咧就係我哋嗰個讀書嘅好方便嘅嗰個崇德小學啊，係百年名校嚟嘅啊，即係喺當地人嚟講咧，呢個學校咧非常之出名嚟嘅嚇。好，跟住睇睇我哋呢度嘅休息區噶啦，左手邊咧我哋係有一個獨立嗰個老人房呵。套房嚟嘅，95個方可以做到2個衛生間，證明佢嘅贈送嘅面積係非常之大嚟嘅嚇，而且係落地窗嗰個設計。跟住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嘅休息區啦，呢度係屬於公共衛生間。呢個房咧係送咗一半嘅嗰個做一個房間仔啊，呢度都係 M+1 嘅設計喺大亞灣。相信好多香港朋友嚟都知道呢度都中意玩咩叫做 M+1+2啊，咁啊就係類似呢個送一半嘅，咁啊可以做成一個房間仔嚟噶啦嚇。呢度咧就係我哋另外一間房啦嚇。呢個格局咧都係向南嘅。我哋其實有冇發覺啊？之前龍仔一直同大家提議過啊，買房買向南嘅咧，3房向南咧係好好噶啦。你睇呢度係3房2庭2衛，全部都係向南。呢度向南，嗰度向南，主人房向南，陽台向南。你喺大亞灣邊度揾咁嘅樓啊？所以呢個感興趣嘅話，大家一定嚟斟一斟啊，即係先至考慮買呢度。好啦，跟住同大家介紹另一個戶型咧，就係我哋比較大啲一個戶型，就係115個方嘅嚇。115個方咧，佢做到4房2衛一個格局啊，南北通道。而且向南嘅房間都係好多，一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啦。客房係睇住我哋嘅花園嚟嘅嚇，都有差唔多8個方咁樣嚇。咁啊呢度係我哋其中嘅一個陽台之一啊，生活陽台可以睇翻我哋嗰個整個小區嘅園林啊。攝影機可以睇一睇嚇，我哋嘅園林設計佈局非常之靚嘅啊。前面嗰個手指嗰度就係我哋嘅虎山啦，細啲嘅叫做虎山，大啲嘅叫做龍山啊。好啦，跟住呢個陽台一樣都咁吸引嚇。呢個係廚房嚇，廚房位嘅都係做一個全面位嚟嘅嚇。咁啊呢個陽台咧，好多客戶朋友嚟睇咧都係聽住佢嘅陽台非常之大先至嚟吸引過嚟嘅。咁啊呢個都係比頭先嗰個仲長啊嚇，你睇睇可以打麻雀啊、燒烤啊、BBQ 啊都 OK 嚇，冇問題嘅嚇。如果你哋對呢個感興趣嘅話，即係可以訂閱龍仔私信發啲資料俾你哋嚇。咁啊，休息區就係呢度噶啦。呢度咧分佈咧係3間房嘅一個設計嚇。咁啊呢度嗰度係客房啦，呢度係主人房嘅套房，差唔多都有
11、2個方咁樣嚇，都係套房設計嚟嘅嚇。啊，呢度唔係落地飄張，不過呢個飄張可以打到佢嚇。出面咧嗰個洗手間咧係間室分離3段式嘅，大家睇下可以參觀下。其實呢種洗手間嘅設計咧係最好嘅嚇，即係入面人哋上廁所嗰陣時咧喺出面洗都唔係驚嚇，互不干擾。呢度都係加嘅一個房間仔嚟㗎啊，都係到時你自己交樓嘅話要自己封埋做一間房咁樣先 OK， 因為呢度未收樓，呢度未驗樓，所以要你哋自己鋪上嚟，咁樣做嗰個房間仔嚇。以上同你哋講嗰個睇到嗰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嚇。朗詩呢個盤咧，即係對高品質嘅客戶追求嘅話，我覺得呢個盤咧係你哋好好嘅選擇嚟嘅嚇。不過如果你哋想話離地鐵口好緊，想坐地鐵上班嘅話，咁我呢個唔係地鐵盤嚟嘅嚇，要差唔多坐公交車要20分鐘咁樣嚇。仲有一個企嘅購物方面咧，依家招商啊，我哋依家未正式招商。所以我哋依家即係吃喝玩樂嘅需求咧，都要需要去到萬達啊，同埋我哋隔離有一個好大嘅盤華發嗰度先至有啊。所以我哋呢度嘅嗰個營商環境相對嚟講咧，即係冇咁成熟噶啦。仲有一個即係如果你哋想追求好嘅嗰個中學咧，可能你會去翻遠啲，因為我哋呢個中學要去到2公里。嗰個華潤先可以讀到中學啊！即係如果你哋小學嘅話，你又唔使擔心啊。小學嘅話就喺下面嗰度咧，我哋就有小學噶啦。所以咧，呢度配套咧暫時係冇咁好。不過即係如果你哋願意用時間去換空間嘅話，我覺得呢個盤咧係好好嘅一個選擇嘅方向啊。因為呢度個品質咧喺呢度嚟講係數一數二嘅，而且佢係本地發展商。政府好多政策啊，同埋路線傾向啊，都係呢塊地咧發展嚟咧，好多本地嘅發展商係第一時間可以攞到諮詢嘅。點解佢會揀到咁嘅位置？你睇可以喺呢個山脈度攞得塊呢塊地咧，即係證明佢嘅關係肯定好好噶啊。不過我哋呢度唔係冇缺點，包括周邊嘅農民房啊呢啲啊，我哋都會慢慢先拆過去，城市面貌暫時咧就冇咁好噶啦，即係第日。房價升起嚟啦，呢度拆晒噶啦，咁呢度城市面貌會好翻啲嚇。所以如果你哋中意呢個盤嘅話，記得訂閱龍仔 check 翻啲資料俾你哋。好啦，今日就係到呢度啦嚇，拜拜。